啊？唔係，張杯 sorry，俾錯希望大家。喂，我見到 forward，我見到 forward Inter Miami 會唔會大件事？一合就大件事。會唔會大件事 ？Let's go！ Lionel Messi，congrats Nicky， 41 of 75 ，Let's fucking go！ 美希要出現啦！喂，嗱，第一包就出美希，今日大家有料。嗱，要甩咩啊？我而家要甩隊先。啦。第一甩隊，喂，西雅圖 Saunders， 咁應該係單鋪西㗎啦，應該真係單鋪西。單鋪西，但係尾號 Clint Dempsey 5 of 5。OK，希望你中意 ，congrats。Base， 哇 ，Marco Royce，fuck， 我想問30限30 8 of 30， 哇！我以為係 base 嚟㗎，撲街一嘢甩咗出嚟 ，fuck yes，Marco Royce 8 of 30，congrats Oscar， 馬仔有料到，今晚係我嘅世界啦，我話你知。唔撚係。Eddie Pop 先，唔係睇錯你啊！今次屌你老母，你同我死開啊！嗱，一定有色㗎啦，我都見到色啦。Philadelphia Union， 蘇利雲啊！屌你老味啦！5 of 25。OK。Kevin Sullivan，fuck yes， 救到你啊，哥頓！屌你老味嚇死啊，哥頓！我真係呢 box 我真係唔敢交代啊！但係最後俾我中翻張 Kevin Sullivan 5 of 25，yes。隊先，什麼隊？唔係喎，簽嚟啊！打橫，今次真係打橫，唔係呢邊係頂，呢個底嚟嘅，呢個底嚟，唔係調轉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再調轉，打橫嘅因為張卡。咁點啊？你可以好似真打橫。嗱打橫簽。哇！等陣先，呢個好似奧蘭多城嚟嘅喎。哇！等陣先，奧蘭多城係蘭尼卡卡嗰啲 friend 喎。咁點咧？我見到 Hugo Lloris 雙簽嘅 duo 嚟嘅真係。我 check 咗 duo autograph， 佢有邊個嘅？羅里斯係拍基奧特嘅。基奧特係咪？睇下係咪雙簽先。我一甩出嚟。你喺頂出嚟睇下，有冇見到個高佬？即係呢個。係喺上面落嚟。真係雙簽 ，congrats Olivier Giroud！ 哇，有計。雙簽係咩玩法咧？真係雙簽，真係雙簽人，好撚難出，仲要係兩個都係喺 MLS 度你識啲，有啲計仔啊！